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灣區嘅探訪阿東啊。咁今期視頻咧，我就嚟到珠海老香洲情侶路呢邊咧，推薦一個純海景嘅大平層。喺屋企咧就可以望到呢個日月貝，同埋出門咧就係美麗灣沙灘、情侶路呢啲著名嘅景點啦。咁咧點解要推薦呢個樓盤咧？因為我對呢個樓盤之前睇過都好中意，但係因為咧單價係去到6萬蚊一平方嘅單價，太誇張，望而止步。依家咧年前開發商為咗清貨咧攞出嚟，最低咧16000蚊係一平方，無批價就咧出嚟俾到大家嘅一個折扣啦。咁咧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呢個小區就得2棟，密度咧就好低嘅，但係咧小區嘅環境咧非常之靚仔啊。咁樣嘅話咧，事不宜遲啊，我哋上去睇一睇佢個樣板間格局先。嗱，各位朋友，依家我哋就上到嚟樣板間呢度。點解今日要推薦呢個樓盤呢？因為以前呢個樓盤望呢個海景嘅咧，單價要去到差唔多6萬蚊一平方，而且仲係大毛坯。依家開發商咧年前咧清貨階段咧，依家只需要單價16000起，無批價就可以入手啦。咁咧依家呢度望出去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純海景啦。我哋依家位置咧喺珠海老香洲情侶路呢邊，樓下咧就係我哋一個美麗灣沙灘啦。咁喺屋企陽台就可以望到呢個珠海嘅日月貝大劇院、港珠澳大橋同埋呢個純海景嘅，呢個環境係非常之靚噶啦。以前因為價格而喺度觀望，中意海景嘅朋友咧，依家即係可以認真考慮一下呢個253平方嘅一個海景大平層啦。咁咧依家我哋入嚟睇一睇呢個樣板間先。咁呢個純開間咧就依家差唔多有8米噶啦。咁呢度層高3米嘅一個層高，我哋做咗5間房，獨梯獨戶嘅，獨梯獨戶。咁咧依家咧我哋先嚟睇一睇呢個主人房先。主人房呢個比較誇張少少啊，光呢個面積咧差唔多就有80幾平方噶啦。我哋咧呢邊咧做埋呢個洗手台同埋浴缸同埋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啊。咁咧瞓喺床上邊咧，第一咧我哋可以望到呢個鳳凰山脈珠海嘅一個龍脈嚟嘅。第二咧我哋可以望到呢個海景，純海景，即係每日一瞓醒咧，太陽咧就喺我哋前面呢度咧升起身，望到環境咧係非常之靚嘅。咁咧我哋依家係關燈嘅一個狀態啦，你可以見到佢嘅採光啊咩啊，完全係冇問題嘅。關燈嘅狀態之下，佢嘅採光非常之靚。咁咧呢度都有一間好細嘅一個書房啦，都係望海景嘅。過到嚟呢邊嗱，光呢個餐廳加埋門呢度咧，我哋開間都有5米幾嘅啦，獨梯獨戶啊，兩梯兩房。咁咧再過到嚟呢邊，我哋呢度有一個空間，呢度做咗一個櫃啦，到時自己可以擺啲酒啊，擺啲咩都得嘅。再過到嚟呢邊廚房都夠大呢個空間啊！呢度咧我哋仲做嗰個切菜嘅台，同埋咧呢邊咧有一間好細嘅一個房間啦。呢度大概咧有5個平方米左右咁樣再過嚟呢間房咧，大概就有10個平方米咁樣啦。窗邊咧可以望到呢個山景嘅鳳凰山脈，呢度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最重要咧呢個第2間套房。乾濕分離嘅洗手間、洗手台，咁咧我哋呢度咧2個窗，呢邊呢個窗咧可以望到海景、情侶路同埋美麗灣沙灘，呢邊咧鳳凰山脈。再過到嚟呢邊，我哋做咗全景嘅落地玻璃後邊咧就係其他樓盤，恒榮城市溪谷啊、鳳凰山同埋呢個統一熱蘭山啊，後邊就係我哋最高山脈鳳凰山啦，呢邊全部望到晒嘅咁咧呢邊我哋做咗排大嘅衣帽間呢個櫃。咁呢一套嘅話咧253平方，依家咧低樓層少少嘅，依家咧就搞特價16000左右一平方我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右上角聯繫我，加我 WhatsApp 或者微信，我發更加多詳細資料俾你。因為依家特價房咧呢家只有8套嘅啫，想要嘅嗱嗱聲啦今期嘅視頻到呢度，多謝大家觀睇。